大家好，我係 Judy，今日跟咗美食之旅去常平2日1夜住匯華酒店，我都好期待呢一間酒店啊！到時去到就影俾大家睇下。而家等緊嗰導遊，10點鐘深圳灣，9點羅湖。先講下個團費，星期日至5 199蚊，星期六249蚊，仲係全程攤4個自助餐。今晚嘅房間918啊！我哋今日住係雙床房，張床係 Queen size。當然唔少得蝦啦、青口，有螺。呢個哇擺得好靚喎！呢個係牛肉粒，哇！入嚟要立咗啲聖子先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哇，好靚啊！喺呢度有3張床㗎。我入咗嚟，286蚊有120分鐘，因為我哋係團啊，可以另外有多20分鐘送嘅 ，total 即係286蚊有140分鐘。飯後梗係要散下步啦，我就冇去行商場，我就行咗酒店附近嘅美食街，全部都係排檔嚟嘅。哇！現炒啊，現炒米粉啦，呢個米粉係10蚊。喺呢集開始之前，麻煩大家先訂閱我嘅頻道芝士閒聊，而家去片。大家食飯啊！而家10點30分準時出發，開心啊！咦，有一嚿水派嘅，哇！終於美食之旅，每人1嚿水，仲有一個紅包添啊！搭咗1個鐘頭15分鐘車程，就到咗我哋今日食飯嘅地方，去食素食自助餐。熱烈歡迎美食之旅貴賓團，多謝晒。呢一間係叫泰然素食，每人1張飛。好啦，揾咗個靚位，哇！今日好舒服啊！呢間餐廳得我哋一團，行去睇下有啲咩食先。呢啲係酸菜，西芹，生菜。呢個茄子、西蘭花、豆腐都係菜。呢個昆布蘿蔔，呢啲我諗呢啲係啲齋嚟嘅，都係齋麵筋啦、土豆絲。呢個呢辣辣地嘅應該係類似啲，呢啲係咩啊？呢啲我都唔知咩菜嘅，呢啲太多。呢個係青瓜，都係麵筋啦，都係呢個蘿蔔紅棗啊，好齊喎。呢個係芋絲啲 friend， 再行過啲有水果區，炸物。哎呀，呢個好得意喎！呢個包嚟嘅番茄蛋包蛋撻。呢啲唔知一粒粒嗰啲蛋糕仔啦，都係炸物啦。哇，都好似好豐富、好靚咁樣喎。揭開嚟睇下呢個咩嚟嘅？呢個好似馬蹄糕。呢啲係蒸糕、蒸點、蒸包。好啦，呢個就係蒸啲點心啦。掟個靚彎就睇下呢啲咩糕先。糯米糕啊，哇！呢個溶晒嘅，呢個好似啲黑芝麻糕，呢個咧都係啲糕點啦，啲包點啦。好，就咁影俾大家望下。過嚟呢邊行過少少就有朗果水、椰子汁、檸檬茶同埋呢個係西瓜汁。好啦，呢個就係飲品啦。行過啲就係呢啲護絲啊，白米飯，呢個係南瓜湯，呢
呢個糖水區，糖水有啲咩？紅豆沙，糖水嚟㗎，係啊，呢個糖水啊，慢慢捉喎，粥啊，呢個都係糖水嚟㗎，諗咁捉嘅，粥啊未見喎，呢個紅棗，呢個紅棗糖水，呢個係咩咧？呢個係竹蔗茅根喎，好似幾好喎。呢一個係蘿蔔，呢個蘿蔔糖水係咯。呢個係粥啊，好似團友好似淮山粥咁樣啊，係咯。再行過啲望下，行翻過嚟呢啲涼菜啦，雲耳呢啲又係齋啦，海帶呢個意粉，呢啲麵條啦，好係咁多，我就去攞嘢食啦。另外喺門口隔離仲有啲番薯啦、薯仔啦、粟米啦等等。另外最緊要呢一樣嘢就係俾我哋自己烚嘢啊！烚下，唔知烚完未咧？好似咁耐都未烚完嘅。等我撩下佢先。烚咗個粉啊！哇！呢個粉啊烚咗好耐啊，因為啲水未滾啊。我隔有啲腐竹啦，有啲一條蘑菇啦，菜呢啲例牌㗎啦。例牌菜，同埋我嗌咗啲米粉，佢啲菜咧永遠都係好新鮮咯。食西瓜啦，不過頭先食嗰個西瓜，啲西瓜真係好甜喎，唔知係咪當造咧？而家時令水果。好啦，又食完一餐啦，個齋 OK 喎，淡淡地啦，正常齋咯。不過我有一樣嘢想讚下嘅，就係我哋今日嗰部車啊，就係呢一部車啦。呢部車新車嚟㗎，真係好舒服喎，又靜喎。導遊同我哋講呢架係電車，所以咁靜。好啦，搭咗15分鐘車停咗右就到咗酒店啊！呢間係常平第一間嘅5星級大酒店。當然總有佢哋嘅一定嘅歷史啦。呢度亦都有啲飲品嘅區域啊。飲品有呢啲啦，自己可以攞嘅。今晚嘅房間918啊。好啦，入到嚟房間啦，入到嚟左手邊就係一個廁所，企缸啦，坐廁呢一邊就係洗手盆。重點啊，佢標籤咗啊，係一個浴缸嘅。呢度有個風筒，另外呢度亦都有一個風筒，總共有2個風筒。睇下啲齊唔齊添啲設備，好齊晒。呢度望下門嘅後邊有個衣櫃，有浴袍啦，有拖鞋。哎呀，唔記得帶拖鞋添。後邊咧就有個加埋衣架啦。OK， 咁當然要影翻出嚟個房間度有啲乜嘢啦。門嘅衣櫃嘅隔離有個古董啊，有水2支、水壺，哇，正啊！有個雪櫃啊。再望翻出去，哇！2張雙人大床，係2張雙人，應該話2張雙床，每一張床都係雙人嘅。哇，好大張喎！呢度咧睇下個插蘇先，呢邊未有插蘇，再望下先。右手邊嘅電視機啦，書台。哇！有2張宵夜凳同埋宵夜台，睇下個插蘇先。插蘇要自己帶個轉插器。好啦，望翻過嚟出邊個環境係啲咩先？9樓嘅環境，斗景。下底有啲乜嘢啊？哇，好靚喎！
個屋苑咧下都有籃球場噶，哇，好靚喎！好啦，就係咁多，而家 pan 翻埋去俾大家睇下間房係點嘅，就係咁啦。呢度就係酒店房嘅樓層，9樓。好，落到嚟4樓，呢度有間竹木嘅竹木 SPA， 竹木 SPA 嘅隔離就係一個 snooker 桌球室，係免費30分鐘嘅，大家有興趣可以落嚟。好啦，而家行出去出邊望下有啲乜嘢玩先。行咗酒店出嚟左手邊，而家去揾竹木啊，按下摩先。呢一間，而家行過去，行咗過嚟對面個商場，呢個家福啊，家福先生，呢度就係超市入口啦。呢度就係我哋酒店啦。而家就去前邊揾按摩。哦，酒館，哇，好靚喎呢間。我就嚟咗呢一間千竹木竹，而家行入去喺嗰邊全包宴嘅時候，就有周邊就有咁多嘅嘢食，哇！有豬肚雞添啊！好，行入嚟睇下先。呢度2樓木竹角，睇下個收費表。 286蚊有120分鐘，因為我哋係團啊，可以另外有多20分鐘送嘅 total， 即係286蚊有140分鐘。如果有 coupon 就冇問題啦，冇 coupon 嘅話，講美食之旅就得㗎啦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哇，好靚啊！喺呢度有3張床㗎。其實張床都好舒服啊！哇，我爭啲瞓着覺。唔係講笑，啲技師啲水準真係唔錯喎。按完摩個人真係好衰啊！大家記得唔好鬧我啊！140分鐘286蚊。按完之後仲有啲輕食餐啊，仲有好似類似紅棗水啲 friend。呢一個係咩嚟㗎？糖水啊，真係呢個係桃膠。外啲輕食啦，青豆啊、餅乾啊，一條蕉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，呢邊嗱唔介紹住，行埋過嚟呢度俾大家睇下。哇，好似好靚喎！當然唔少得蝦啦、青口、有螺。呢個我中意食呢啲大花甲啊！呢啲大花甲係最好食㗎。好啦，呢邊有壽司，壽司呢度有啲配菜啦，呢啲係涼菜啦，青瓜，哇！啲好似分題啲煙肉啦，菠蘿蝦，哇！皮蛋啊！哇！睇定食咩先？一陣間夾好粉皮、煙三文魚等等啦。呢邊當然有壽司區啦，壽司有啲咩啊？吞拿魚、八爪魚、三文魚，哇！咁冰嘅點解？希靈魚兩隻色嘅希靈魚啦，哦多士呢啲唔啱咯。呢邊有飲品，哇幾多飲品可以望下，啤酒都有啊，可以唔使買啤酒。呢邊咧就有乳酪啦、菊花茶。好啦，呢度就有雪糕。雖然地方細細，都幾多嘢食喎。咁呢度有啲咩咧？有糖水啦，雪耳糖水。呢個係白粥，呢個係呢個咪南瓜。好，過到嚟呢邊望下啦。咁啊，揭開嚟睇下。呢個有菠蘿咕嚕肉啊，真係我至愛啊！正。呢個係避風塘炒蟹啊。好，呢邊有啲咩食咧？呢個係牛肉粒。哇！入嚟要立咗啲聖子先。好啦，呢度係哇，得一樣啦，蜆啦，
牛柏葉。行過嚟呢邊望下，哇！好多好多好多，呢個係炸雞粒啊！呢個我真係唔知咩嚟嘅。好，再望下呢個先，呢個係有哇豬腳啊！哇，好正啊！呢個芋頭，唔係芋頭啊，呢個薯仔啊，唔係，都唔係薯仔，番薯啊，有橙色同紫色番薯。好啦，呢個就係一樣啦，分題龍蝦仔。好，掟翻過嚟呢邊望下，有啲咩先？有咖啡奶茶啦，鮮奶咖啡機。好啦，呢邊係水啦，果汁。好，行翻去後邊，再望下呢度有啲穀物啊！穀物呢邊咧有啲甜品啦，哇，各式各樣嘅甜品，影俾大家睇，睇完係咪流口水咧？有小朋友啱食嘅糖果。好，仲有一樣嘢，行翻出去睇下啲煎嘢食先。呢度咧有啲燉湯啊，啲咩燉湯啊？哇，我都唔知各式各樣嘅燉湯啦，都唔知咩嚟㗎啦。呢個有啲蘿蔔牛腩、魚蛋，哇，牛丸，哇，正啊！呢個咧，阿師傅好忙啊，剪緊啲魚啦、肉啦。呢度有啲炸物。好啦，呢度都係煎嘅，煎嘢食嘅地方啦。話影俾大家睇下，唔講啦。另外最後就係烚嘢，烚嘢梗係唔少得啦，烚粉、烚麵。哇，好多嘢食喎！啊，仲有一樣嘢，紅酒飲飲啊！除咗啤酒飲飲之外，紅酒都一樣飲飲啊！哇，去攞嘢食啦！哇！攞咗幾多嘢食？有蝦啦，螺啦，呢個咕嚕肉啦，咕嚕蝦啦，哇！呢個聖子啊最愛啊！有小龍蝦仔，哇！粉絲蒸帶子啊，見唔到啊？仲有呢個壽司刺身，哇！正啊！呢個刺身，飛靈魚，哇！呢個好犀利啊！有聖子啦，呢個係番茄。試下個蜆新唔新鮮？新鮮甜嘅，不過有少少沙。試下個蝦多唔多膏先？有冇膏咧？少少啦。一般咯，唔係話太爽，但係佢又唔係唔爽咯。都係小螺，細細隻嘅。螺係好爽好新鮮。仲有一樣嘢你哋估唔到㗎，就係皮蛋啊！有皮蛋食啊！佢好似淡仔嘅口水汁咁樣。Angus 聖子，有炸排骨啦，粉絲帶子，蒸過籠啊！但係咧，佢個味咧好微喎。飲翻個燉湯先，呢個咩燉湯嚟㗎？有好似有雞肉啦。瘦肉啦，係咯，個鐵板燒牛，上湯匙梳，咦，好飽啦，食水果咯，畢咗啲雪糕。好啦，食完飯就出去散下步先。呢個自助餐真係好豐富啊！你話好唔好食啦？我覺得有70分啦。呢個好似有個美食街嘅，而家行去望下先。而家出咗嚟酒店右手邊，好啦，見到個停車場，再直行望下先。好，轉過嚟睇下右手邊有冇嘢。轉過嚟右手邊睇下望下，望下。哇！呢度都好多頭療啊！酒店隔離呢度咧頭療彩衣啲 SPA 啦。
呢邊度啊，前邊都好光啊，有好多美食街，有冇啲街邊檔？街邊檔我最中意食佢嘅炒飯、炒粉，超好味啊！跟住右手邊呢度都好多河南人家，我食河鮮啊呢啲咁啦。呢度有荔枝木燒烤雞，哇正啊！睇下先，影下，哇逐隻串起佢嚟燒啊！好，再行前邊麻辣燙，哇真係美食街喎，夜夜新歌喎，夜繽紛。哇，湯粉類加料，哇呢個我最愛啊！咩價錢咧？鮮牛肉15至30蚊啦，吊龍20至50蚊，哇都幾正喎！牛丸2粒就5蚊嘅加料區，哇正啊！好，嚇收啲未啊？好啊，呢個係麻辣湯啦，自己執啦，自己食幾多執幾多咯。呢個雷公子食乜嘢㗎？哦，食鵝頭嗰啲，呢度新鮮牛雜啊，食牛雜啊。呢度食咩咧？滷水鴨。另外呢邊係食咦？哇！呢度係食咩啊？食烤雞喎，烤生蠔味啱你喎。呢個串燒炸物呢度。哇！呢個炒粉炒螺喂啊！呢個真係要買嚟食喎，唔係講笑。但係如果你而家冇咯，買定攤到去啦。OK 啊。呢個功夫鴨，功夫鴨係咩嚟？我望下個功夫鴨先。哦，即係滷水鴨啊！係滷水鴨。呢個又有啲哇新疆亞坡特色烤羊啊！我唔食羊，sorry 啊。之後就行咗個對面，行咗個圈。其實呢度都好大㗎，對面亦都好多食肆，仲有啲小型嘅超級市場。到時大家可以慢慢行啊。影多一次俾大家睇下，呢度係酒店，行過嚟好快，呢一度直行過去就係頭先嗰啲排檔仔啦。到咗第二日朝頭早，而家早上8點半。好啦，一入到嚟餐廳，哇，好多人喎！有啲咩食？一入嚟就西瓜，有蛋糕，行入去望下先。好啦，呢度沙律菜、秋葵，就係呢啲粟米豆啦。呢咩嚟嘅？生嘅熟㗎？火腿啊，油炸鬼。哇！時間關係，我朋友已經攞咗個早餐食啦，糯米雞、蛋、菜、陳村粉。好，到我去攞嘢食啦。好啦，話咁快又到咗午餐嘅時候，我都唔特別去介紹，因為佢最主要係好似晚餐嘅一樣，只不過冇咗海鮮。佢4個自助餐都唔差，都幾豐富㗎。大家不妨可以試下跟呢個團，肯定你唔會肚餓。好啦，又玩完2日1夜啦，又返香港。不過返香港之前呢，我哋就會去行街市啊，行木輪啊，好似係叫木輪街市啊。記住啊，對面有個大商場，都可以過去玩嘅，又可以玩啦，又要行街街啦，乜都有得行。好啦，到咗常平木輪綜合市場，而家去行街市。今條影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常平2日1夜住匯華酒店，食足4個自助餐，性價比真係好高啊！希望大家感受到我去旅行嘅喜悅啦。麻煩大家記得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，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，我出新片嘅時候就會第一時間通知大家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